你真係喺虛無入邊出嚟嘅？哦，原來你哋叫嗰度做虛無啊？我就喺嗰邊過嚟嘅。邊境線北12區域出現祝福者，數量6，仲有人類。點解嗰個女仔會喺虛無入邊出嚟嘅？佢竟然弊啦！佢哋已經突破戰線。果然走咗出嚟，珊瑚 BB， 你係嚟報仇嘅？唔係噃，我係嚟報恩嘅。真係我覺得好正，超正啊！你唔好再講咁多廢話。